Hello，我係阿 Cat，今日我哋整港式蛋撻啊！大家都知道啦，港式蛋撻就分兩種，一種咧就係酥皮蛋撻，另一種就係曲奇皮蛋撻啦。咁今日咧就會整酥皮蛋撻嘅。個蛋撻焗完出嚟咧，層層起酥，咬落去嗦嗦聲㗎。我哋而家一齊睇啲材料先啦。呢個就係蛋撻個蛋漿所需要嘅材料啦。呢啲就係蛋撻皮所需要嘅材料。首先要整咗個蛋漿先嘅，先將啲糖溶咗落啲暖水度，再加入淡奶，將蛋黃同埋蛋液混合，之後就可以將頭先撈好咗嘅淡奶同埋糖水倒入個蛋液入邊，再撈勻啦。記住杯糖水咧就唔好咁熱啦，如果咪會淥熟咗隻蛋嘅。撈好個蛋漿之後咧，就要將佢過篩，隔走咗啲雜質同埋氣泡咧，就會令個蛋漿更加滑啦。隔佢2至3次就差唔多噶啦。隔好之後，最好就係裝落一個有嘴嘅容器入邊啦，一陣間會比較容易倒落個蛋撻皮度嘅。其實隔完之後咧，都仲有少少泡嘅。而家咧就要將佢擺落雪櫃度靜置最少半個鐘。其實將個蛋漿擺落雪櫃度靜置一段時間咧係有原因嘅。一來個蛋漿靜置咗之後咧，就冇咁多泡泡嘅，咁焗出嚟個蛋就會滑啲啦。二來咧，我哋想個酥皮焗得耐啲、脆啲，個蛋漿咧又唔好熟得咁快喎，咁所以就要降低個蛋漿嘅溫度啦。而家就可以整個餅皮啦。首先要將啲麵粉過篩，加入糖、鹽同埋細份嘅牛油，之後將佢哋撈勻先。撈勻咗之後，就可以將啲水分幾次加入去啦。因為每一隻麵粉嘅吸水量都唔同嘅，咁所以個水嘅份量咧就要因應情況而調整啦。撈完之後大概咁樣就 OK 噶啦。之後要搓一搓嚿粉團嘅，大概搓5分鐘到啦。之後就要將嚿麵團包保鮮紙擺落雪櫃4度嗰格，大概雪1個鐘，等嚿麵團啲筋鬆返同埋降低佢嘅溫度嘅。之後就可以處理呢份大份嘅牛油啦，將佢哋切細嚿少少啦。之後將佢哋包入保鮮紙入邊，包成長方形又或者正方形。再將佢哋碌平少少咧，就可以擺返落雪櫃度4度嗰格冷藏啦。而家嚿麵團已經雪咗1個鐘啦，將嚿麵團碌平佢，個大細咧係預要包得到啱啱嗰嚿牛油嘅。個麵團咧係要完全包得實個牛油嘅，啲邊位盡量要捏返實佢。包好之後就壓一壓佢啦，跟住之後將佢碌長嘅。碌長咗之後咧，就咁樣將佢摺4摺。之後嚟多次，將佢壓平少少，再碌長佢。如果你覺得嚿牛油有少少溶嘅話咧，就要將佢擺返入雪櫃先啦。之後再好似頭先咁樣將佢摺4摺。其實中間呢度留少少位咧，會容易啲摺嘅。通常嚿牛油就堅持唔到咁耐噶啦，而家應該溶溶地嘅。將嚿麵團包返保鮮紙啦，而家就可以將佢擺落雪櫃0度嗰一格雪20分鐘。雪完出嚟之後，要重複之前嘅動作。嚿麵團咧喺冰格拎出嚟，上面係會有啲水氣嘅，所以記得要浸返啲麵粉落個麵團度啦。又係要將佢壓平啦，跟住碌長。之後再摺4摺，今次係第3次，亦都係最後一次嘅4摺啦。之後又係包返保鮮紙，擺落雪櫃0度嗰格雪20分鐘。係咪覺得要係咁將嚿麵團擺落雪櫃好煩呢？但係需要嘅喎。其實將嚿麵團擺落雪櫃嘅目的咧，就係唔想啲牛油溶。啲牛油溶咗嘅話咧，佢就好容易同啲麵粉皮結合咗啊，咁就做唔到一層層嘅效果噶啦。同埋你整嚿麵團嘅時候，覺得佢比較腍，啲牛油已經溶咗嘅話咧，就已經要將佢擺返落雪櫃噶啦。喺雪櫃拎嚿粉團出嚟之後，就要將佢碌平佢，攞嚟吸模嘅。我個蛋撻模嘅直徑咧，大約係7.5 cm 嘅。吸餅皮嗰個用具嘅直徑咧，就需要同個餅模係差唔多大，又或者大少少嘅。之後我會喺塊餅皮上邊睇下夠唔夠位，先至正式吸落去嘅。吸好模之後，將多餘嘅粉團搣走，就會得到6塊蛋撻皮啦。而家就可以將塊蛋撻皮擺落個撻模度啦。將塊撻皮擺正中間，撳返實個底先，個底要整薄啲先至好食嘅。
之後就可以沿住條邊慢慢將啲撻皮推上去啦。塊皮要推得高過個撻帽少少嘅，咁樣嘅話一陣間會比較容易甩網。最後再收一收條邊就搞掂啦。剩咗嗰啲撻皮可以將佢搣細粒啲，擺埋落焗爐度焗，就可以成為酥餅啦。喺托盤上邊鋪一張錫紙，咁樣嘅話焗個蛋撻嘅時候呢，個蛋撻會縮得冇咁犀利嘅。之後就可以擺啲蛋撻皮上個托盤度啦，再喺個底度篤一啲窿，之後就可以拎個蛋漿出嚟啦，輕輕攪一攪勻佢，因為驚啲糖沉咗底。蛋漿倒大概7分滿就 OK 嘅啦，因為個蛋喺焗嘅時候係會膨脹，同埋個酥皮呢係會向內縮嘅。個蛋漿如果多咗少少嘅就由佢啦。焗爐要預先預熱去到攝氏200度，上下火200度焗15至20分鐘。每個爐焗嘅時間呢都有啲唔同嘅，咁15分鐘之後呢，最好就係睇一睇佢啦。我呢個蛋撻焗咗大概係18分鐘，熱辣辣嘅蛋撻出爐啦！啲蛋撻啱啱攤咗5分鐘啦，因為我哋頭先將塊餅皮擺落個模嘅時候呢，我哋係將佢推高咗少少嘅，所以而家輕輕力一剝呢，就拎到模啦。之後呢，就嚟解答一個迷思啦，就係究竟酥皮係咪越多層越好，千層就最好食呢？今次我就攞呢個蛋撻嚟做咗個實驗嘅。左手邊呢個呢，就係我今次整嘅蛋撻啦，就係64層嘅啫。右手邊嗰個呢，就係我嘅實驗品，做咗1024層嘅。大家見到啦，左邊嗰個反而層層分明，比較鬆化嘅，而右邊嗰個呢，反而好似起唔到酥咁。究竟點解呢？其實酥皮呢，佢需要喺每一層中間都有一個厚度，先至起到酥，先至鬆脆嘅。所以個酥皮有幾多層先至係最好食呢？其實係要睇翻你整乜嘢食物嘅。例如，如果你想做酥餅嘅話呢，其實可以做到1000層嘅，因為你個酥皮呢可以超級厚。但係做蛋撻嘅話呢，一般就唔想個酥皮太厚嘅。我呢個呢，喺未焗之前個酥皮只係4mm 咁厚嘅啫。今次我呢個蛋撻呢，就64層嘅啫，但係已經夠晒鬆脆啦。係咪好鬆脆呢？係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嘅食譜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。拜拜。